大家好，我係華蝶 Raymond， 今日同大家嚟到羅湖呢個深圳啊，呢個洪湖公園嗰度睇下荷花。咁我身後嗰啲咧啦，哇！你睇好多荷花喺度盛放啊，好靚。呢啲咧係白色嘅荷花。但頭先我入嚟嗰時啊，見到有啲粉紅色嘅，有啲係黃色嘅，好多款。咁啊，真係中意睇荷花嘅朋友咧，就真係今日陽光普照啊，係啊，咁就影相啊、拍攝咧都係一流噶。咁啊，由深圳地鐵站咧喺洪湖地鐵站D 出口咁就行10分鐘到咧，就去到呢個洪湖公園噶啦。咁而家呢個洪湖公園咧，就其實都係講緊一個荷花節盛開嘅時候。咁啊，荷花好多嘅觀點上咧都有好多嘅用途咧，係嘛？荷花啊裏邊啊有蓮子啊，有蓮藕啊，係嘛？都全部都可以用嘅。所以中國人嘅智慧咧都好犀利。好，咁就今日同大家就拍攝到呢度，唔該晒。